要有啊，開始緊啦，開始緊，係。啱啱拍照啊！啊，揾啲靚少少位。需唔記得有？呢個你數3、2、1開始。追鬼啊！睇睇先。第一個。哇！你大天。我都講實係大天。咩啊？John。Kenny， 你有冇連落個手機度㗎？哇！我夠鐘。你講一句嘢。你得啦喎。真係變。
雙人真係冇梳，嚇？你雙人真係冇梳。梳直翻咯。唔係，但係你梳完佢冇變過啊嘛。好啊！我哋會唔會同佢哋打啊？即係 K 我哋。如果有啲人重疊咗，應該未必會，因為諗住分3隊2隊公開，跟住1隊 U18去同人哋打。我啱啱先話係咯，唔好用把梳嚟梳我咧。太中啦個位打！我心情好差，其實 Kevin 呢打過嚟啊！睇界。冇裁判好似，其實你有電啊？差緊啊！繼續落單就會逆天，逆天。嗰啲唔係嗰啲好似咧啲水果嘅。你話係？哇，飛啦！基本上係啊，logic 係啊，logic 係。哇，飛啦要！會 stop 喎。哦，原來佢會咁樣㗎，會黑屏喎，幾好喎！會啊！係咪熱得滯？呢個就係慳電啦。佢自動開㗎，佢係。佢自己開㗎。錄得耐又會開㗎啦，應該，都係冇必要。你哋落場。佢想成日打佢。OK。先，擺喺度。又水啫，就會攞個袋。呢啲咪水咯。係啊，打波飲酒會咩啊？會勁啲啊嘛，會識發光啊嘛。呢度。我過去打，會唔會落埋啊？嗰兩個。希文你打唔打到啊？本身希文都係打。你想唔想打先？你想打你試下先咯，好啊，試下先。希文又唔舒服，本身希文都係打齊兩個鐘。佢有啲心事喎，佢。唔係佢唔舒服，真係唔舒服。佢又唔係。佢每次嚟親呢度都唔舒服，3個禮拜啦已經。係啊。希文。有啊。整多罐。
唔係我會爆眼㗎，我隻眼會發炎啊！我飲親都勁得滯。我上次飲完嗰晚同佢哋豪飲紅酒又剩，跟住我話你都唔係好豪嘅啫，係因為有阿豪所以係咁嘅嘢。係咯。跟住又走去睇專科，使咗成千人。例如張卡大概有4個鐘左右，4個半鐘，但係練我相信如果你長拍咧，右邊佢應該捱唔到2個鐘。唔係，我擔心係佢會唔會過熱啫。防護吊帶唔係一個問題。你可以依家所以我就諗住長拍睇下佢到底拍幾耐會斷。呢個係大疆還是什麼？大疆。最新的5000塊。OK，我打算我也想買個大疆的那個拍電視。邊度嚟㗎？我實盤。今晚都14個人打都。我知啊，哇！甩手啊，對唔住啊！哇！一時一關到。黎姿，你唔打嘅？你唔係18歲嘅咩？唔係啊，佢1隊啊。我18唔係2隊嘛，但係佢呢個公開2隊嘛。後邊有啊，睇先有啊。咁我見到我。因為我車時。聽啲咁，你有冇撈嗰啲片出嚟睇過有冇窒啊？有。佢會自動喺某啲位 slow motion 咗，但係喺 iPhone 度可以判翻做正常，所以我冇理到。佢窒就好窒，但我試過100係最好嘅，82係會某啲位可能佢張卡唔夠。支槍唔出行，所以100係最好。100，你未換高速卡100係最好。咁唔係，我諗緊使唔使買高速卡就如果係咁。如果你拍100係咪唔會斷先，唔會窒？你有冇裝嗰個 app 去睇啊？有。直接可以撈㗎啦。撈完我要download嘅，但係我今朝講緊一堂，講我淨係拍咗斷斷續續應該半個鐘1個鐘到，嗰度都已經20幾秒啦。所以佢話好清嘅。係真嘅，4K 啊嘛。唔係啊，之前咧拍嗰啲咩因為佢會1080 1080同4K 係爭4，同埋佢會跳咗㗎嘛，俾你下1秒嗰半秒。因為佢個 hertz 數係。你而家入影1秒100格就，我諗緊我分心啦，100盡咗啦。我可以買高速卡嘅，咁但係貴啲，同埋我如果要買我就買512。但係如果拍100都夠嘅話，其實未必要去到82嗰陣。但係你個卡就唔夠用喎。你個卡而家咁樣睇，我而家係試嗰啲嘅。係我買翻呢個傳統嘅。爭幾錢啊？5張卡爭，我諗都夠。呢啲人嘅車嚟嘅，啲長用咗就冇乜所謂。參價格嚟講，我真係我哋未試到佢咯，即係我哋要逐格需嘅話，其實唔差太遠啦。同埋以個本可能時速，我當80至100公里，你多20格到嘅時候，
可能都唔係話爭好多，所以成100九嗰度。同埋你仲要睇下睇嗰部機，要睇下睇嗰部機能唔能夠收到120都係我都係要擺聽佢嘅知道。係咪一用咗廣角就超？佢會歪咗。你都建議唔用啊嘛？我哋買咗部機專登入面嗰啲新嘅。呢個好似冇開啊？好似應該係。哇！真係好，我就係覺得上次拍得唔係幾好，上次都可以啊，都 OK。唔係啊，有啲片佢哋開咗 slow motion，唔小心滑咗過去慢動作。慢動作就唔好睇啦。係啊。聽你俾翻部電話。但係佢真係好耗電，耗電都有啲誇張。佢話你拍4K 一定係好燒得好快㗎。燒得好快，你當真係1個鐘頭嗰啲，10分鐘冇咗10%，真係長差唔多。但係講真，我唔係連住靠我。隔住佢都停咗。係啊，佢缺氧啊！佢缺氧需要。佢隻腳缺氧。救護員，你考柴嚟講咧，就要人工呼吸啦。依家都行得走得，你就人工呼吸啦。你就應該唔係話自己急住而家責任呢你嘅鞋帶先，將你嘅鞋帶掹到。冇問題啊 ，Candy 係專業嘅救護員嚟㗎嘛。佢幫一正做人工。我將個 cam 調落佢哋呢度影住。可以，佢幫一正做人工呼吸，係啦，證明我哋幾專業。有咁緊拉。我哋有個專業救護員，係啦，專業，佢唔係急救員啊，係救護員添啊，係咪啊？急救員就淨係考急救係一個同事啦，我哋做埋救護員，救護員叔叔，救護員。nursing。又唔係 nursing 喎 ，nursing 喺入邊拉緊啊，拉鬆啊。我哋有護士喺嗰度。嗱，護士而家攞本啦，護士。佢係猥瑣救護叔。拿走咗，第一個分。肥仔啊！阿 Sir 肥仔，3、2、喂！生日，好整親隻生日啊嘛！生日。喂！哎呀！快親你！生日。
喂信，喂，新嘅啦，有人。打埋先，唔好玩住喂，打埋先，開 game 啊！打埋先啦，打埋呢位野豬都勁啲㗎，勁啲㗎。你做完嗰樣嘢之後，你行下喐下 OK。你坐完兩下之後唔同㗎，個人即刻。睇實得好嘅 OK 㗎。你攞定先得。哦，大佬。咁你點啊，劉天？咩啊？嚇仲打？打。我哋翻屋企啊嘛。俾我啊，喂，俾我啊 Sean。你隻手冇事啊嘛？多謝。真係幾好啊！冇咩事啊？有咩事啊？有咩事啊？我想打咩比賽？冇啊！佢哋都考試啊！1月咁多人考試，學校中學生，同埋仲要打夜晚7至11接住，係啊，夜晚7至11喎，連搶3個禮拜喎，聖誕之後接咗啲嚟考試咁樣，同
同埋你有啲殺雞取卵咯。如果人哋屋企好專注學業嘅，你去完今次，佢阿媽以後都唔到添啦。咁我咪可以攞到個衫啊！你生啊？喂，你